大家好啊，我係 Brandon。喺影片開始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手撳一撳個訂閱掣，同埋順便撳個鈴鐘。當有新影片推出嘅時候呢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㗎啦。唔經唔覺呢，去到最後一日啦。咁我哋早餐呢，就揾到呢一間叫做機章手工切麵嘅鋪頭。佢間鋪頭呢，好易型嘅啫，佢係位於呢個豬肉湯一條街嘅街頭。原本呢間餐廳呢並唔喺我個 list 裏邊，但係早一日呢經過西面市場呢，見到晏晝呢係好多當地人喺度排隊，而朝頭早經過嘅時候呢，我發覺原來係唔需要排嘅，所以我就即刻入嚟試下。咁呢度嘅 menu 呢亦都非常之簡單啦，手工切麵呢分為冷麵同埋熱湯嘅啫。咁因為天氣關係呢，我最後都係點咗個冷麵。呢度嘅麵條呢亦都係非常之新鮮。就喺鋪頭嘅出邊呢，你可以睇到佢即刻係搓皮啦，即刻切同埋即刻煮嘅。呢度嘅冷麵如果同翻上一集嘅春夏秋冬冷麵相比呢，佢嘅味道相對上係再簡單少少嘅。咁亦都因為手切嘅關係呢，你可以見到佢每一條嘅麵條都係大細不一啦，非常之有口感啊！咁我食完呢間刀削麵呢，都覺得幾有驚喜。咁我就上翻 Google 揾呢，原來佢都有4粒嘅星啦，同埋有1800幾條評論。連白種元老師都曾經介紹過，難怪佢每一日都大排長龍啊！所以大家如果想試呢間餐廳的話呢，最好就係12點前嚟啦，咁就唔需要排隊噶啦。咁食飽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呢個釜山其中一個最signature嘅景點，就係金川洞文化村啦。去金川洞文化村呢，有好多種方法啦，大部分人都會搭鐵路去土城站，然後轉巴士，大概坐多10幾分鐘呢就到噶啦。而我呢，就揀咗坐的士去啦，咁價錢亦都唔係太貴，大概就3000零蚊，即係差唔多20幾蚊港紙到。咁我哋嚟到呢個金川洞文化村啦，我相信呢一度呢，絕對係最代表到釜山嘅一個景點之一嚟嘅。亦都係我呢幾日咧見過最多遊客嘅地方。之前咪講過咧，釜山市咧好多食物都同韓戰有關係嘅，原來景點都一樣好有關係嘅。金川洞原先喺50年代咧係一啲逃難者落到嚟暫居嘅地方嚟，而呢一啲逃難者咧隨住戰爭嘅結束之後咧就住到今時今日啦。而去到2009年呢，韓國政府呢就為呢個地區就重新再規劃，佢哋冇將呢個地方剷平，然後起公屋，亦都冇將啲居民趕走晒，然後又起翻座紀念館俾佢哋。相反，佢哋保留翻以前舊嘅平房同埋道路呢，用另外一個方式去呈現我哋眼前。咁當時嘅市政府呢，聯同翻當地嘅居民同埋好多唔同嘅藝術家呢，為呢度增添好多藝術嘅元素。例如牆上面充滿住壁畫啦，同埋周圍亦都好多唔同嘅藝術雕塑。原來嘅貧民窟平房呢，都將佢油成五顏六色啦。咁因為成個村莊呢，佢都係依山而建嘅，所以就造就咗今時今日金川洞文化村呢五顏六色咁特別嘅畫面啦。咁呢個文化村呢，除咗有好多唔同嘅打卡景點之外呢，亦都有好多特色嘅 cafe 同埋餐廳。另外呢度都有租借韓服嘅鋪頭啦。如果你有釜山 pass 的話呢，可以留意下佢有一啲唔同嘅優惠提供嘅。去到村莊嘅中間呢，有個地方都非常之有趣，就係可以按住你嘅生肖呢，就扭蛋去求籤。咁我見只係需要1000 won 啫，咁我都扭咗過嚟玩下。咁成條文化村呢啲路呢都係四通八達，好似迷宮咁樣嘅，咁都比較多梯級同埋斜路啦。成個區域呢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呢，我覺得大概預留翻2至3個鐘喺呢個地方活動呢，就已經好足夠噶啦。但係留意翻呢某啲比較出名啲嘅打卡景點，例如小王子嗰啲呢，見到條隊唔長呢，就最好即刻影咗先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真係有排等。咁行到攰呢，梗係最好揾翻間 cafe 坐下啦。而呢一間 cafe 呢，我相信係影呢個金川洞文化村全景呢一個最好嘅點嚟。呢度成間 cafe 呢，總共分為4層。而家啱啱地面攞層呢，就係呢間 cafe 最主要嘅樓層嚟嘅。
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大玻璃呢，係完完全全對住金川洞文化村。咁佢呢一層呢，仲整咗2個俾人打卡影相嘅地方啦。咁我相信佢呢一間 cafe 呢，主要都係 target 女士為主嘅。雖然佢呢一度話晒都係遊客區啦，但係佢一杯咖啡呢，都係收你30-40蚊港紙嘅啫。然後我哋再落一層呢，就去到一個影樓咁嘅地方咯。但係而家我相信已經係廢置咗啦。而我哋上到最高嘅4樓呢，就係呢棟 cafe 嘅天台位置啦。呢度亦都係我認為咧影呢個金川文化洞全景咧最好嘅地方嚟嘅，完全唔需要同人逼。咁我哋睇完金川洞呢，就嚟到一個叫做影島嘅地方啦。咁我哋會去睇一個咧同金川洞文化村背景好相似嘅一個景點。如果你哋都係同我一樣呢，由頭行入去的話呢，就會經過一個公園啦，然後再上一條好長嘅樓梯，就會到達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啦。一個叫做白淺灘文化村嘅地方。點解會話呢度同金川洞文化村個背景好相似呢？因為呢一度呢，亦都係韓戰時期好多難民嘅落腳地嚟嘅。咁時至今日呢，亦都被活化做一個文化嘅海濱長廊。對比金川洞文化村呢，呢度嘅地理結構相對係比較簡單少少嘅，就係沿住一條嘅海濱步道嘅啫。遊客嘅數量呢，亦都相對比較少，主要都係一啲本地嘅遊客同埋一啲台灣、日本遊客為主。而呢度嘅壁畫呢，主要用色都係用藍色同埋關於海洋嘅。沿途呢，都有各式各類唔同嘅小店啦，整體嘅感覺呢，呢度係會比較休閒多少少嘅。而去到白淺灘嘅中段呢，我發覺到呢一間黃色嘅屋仔呢，入邊賣嘅嘢都幾靚嘅喎，我哋入去睇睇。呢一間呢，主要係賣以貓做主題嘅精品為主嘅。咁有好多產品呢，都係嚟自韓國唔同嘅設計師嘅一手設計嚟嘅。咁當然亦都係 Made in Korea 啦。咁呢度除咗小食店同埋咖啡店之外呢，亦都有少量嘅餐廳啦。成條呢個白淺灘文化村呢，唔算好長嘅啫，大概30分鐘到呢，就已經行完㗎啦。咁大家嚟遊覽嘅時候呢，都盡量將自己嘅聲量收細啦，因為其實呢一條村呢，都仲有好多居民住緊嘅。咁行到最尾呢，就會見到有條樓梯呢，向上行返上大路啦。咁成個文化村呢，就完結㗎啦。咁轉眼間呢，我哋就嚟到一個叫做海女文化村嘅地方啦。佢同啱啱嘅白淺灘呢，都係位於同一條嘅公路上面嘅。咁海女村嘅大樓呢，2樓就係佢哋嘅海女文化展示館啦。咁喺呢一度，除咗可以了解海女嘅文化歷史之外呢，咁呢一度呢，亦都會展出佢哋平日捕獲海產嘅工具啦，同埋有關嘅物品。咁海女呢，最開頭其實源自於濟州島啦，咁佢哋慢慢遷移去到本島唔同嘅沿岸地方工作，後期甚至乎去到日本甚至俄羅斯嘅地方添。影片出嘅時候呢， Netflix 應該亦都有一套韓劇叫做《苦盡甘來遇見你》啊，就可以見得到呢當時海女嘅狀況。咁我哋落返嚟地面嘅1樓呢，就係海女餐廳啦。而呢度服侍你嘅呢，都係一啲退咗休嘅海女婆婆嚟嘅。而呢度賣嘅所有海產都係每一朝海女活捉返嚟嘅海產。呢度嘅 menu 呢，除咗中英對照之外，仲有圖文並茂啊，所以唔需要擔心語言嘅障礙。咁只要手指指呢，就可以輕鬆同啲海女落單㗎啦。咁老實講呢，呢度主要都係做遊客為主啦，所以其實個價錢呢，其實係偏貴嘅。咁既然一場嚟到啊，點都會叫少少嘢試下嘅。咁我抱住呢個獵奇嘅心態呢，叫咗一樣叫做海囊嘅東西呢，我係未試過嘅。咁啊，同埋叫咗一份海膽啦，另外都加咗一份紫菜嘅飯團。個海膽呢係非常之新鮮啦，係冇異味嘅。咁但係我貪得意嗌嗰個海囊呢，最後我真係搞唔掂啊，因為真係好鹹，佢係鹹到好似直接飲緊海水一樣，所以我最後呢，只係完成咗一半啫。雖然食材嘅價錢呢唔係話好抵啊，但係可以了解海女文化嘅地方呢並唔係話好多，所以如果過開嚟影到呢，不妨可以去一去呢一度啊。咁去到最後呢，我哋都返嚟市中心南浦洞。
去到一個叫做富平罐頭市場嘅地方。佢其實呢就係位於我哋上一集去嘅國際市場嘅對面嘅啫。呢一個富平市場又稱罐頭市場，係因為當時呢韓戰呢，美軍開始進駐喺呢一度啦。咁好多軍用同埋各式各類嘅產品呢就流出市面，而喺呢一個地方呢，罐頭呢就係一個最主要嘅商品。咁所以呢一個富平市場呢，亦都稱之為罐頭市場啦。咁當然啦，去到今時今日呢，呢個市場亦都唔需要再賣罐頭啦。咁喺呢一度呢，除咗揾到一啲傳統雜貨同埋特色小食之外呢，亦都好多唔同嘅地道餐廳呢喺呢一度可以揾得到。如果想試一啲釜山嘅特色街頭美食呢，不妨可以入嚟兜個圈。同時呢，呢度亦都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手信呢，可以帶到返香港嘅。呢個富平罐頭市場呢，絕對係釜山必到嘅其中一個市場。咁我哋行完罐頭市場之後呢，就翻去西面拎翻我哋寄存喺酒店嘅行李。我選擇最後一晚搬嚟西面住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去機場呢非常之方便。由西面去翻沙上站搭機場嘅輕軌呢，只係需要非常之短嘅時間嘅啫。沿途嘅指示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清晰啦，就係跟住條線行呢，咁基本上就冇乜問題嘅啦。我由酒店出發去到機場，大概只係用咗30分鐘嘅時間。見到呢一條熟悉嘅斑馬線，就知道我哋已經嚟到金海機場啦。呢個機場雖然唔算大啦，但係其實禁區入邊呢都應有盡有嘅。大家不妨早少少 check in 呢，入嚟食下嘢啊，搞退稅呢會比較輕鬆少少。咁入到嚟呢，除咗有樂天嘅免稅店之外呢，亦都有一個 food court 可以俾你食嘢嘅。咁如果啲嘢唔啱食呢，仲有一間 Heineken 嘅吧啦，入邊亦都有少量嘅西餐可以供應嘅。如果仲有時間剩呢，仲可以美甲同埋腳底按摩添。最重要呢，呢度係有一間 CU 便利店啊！唔知道呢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第一集講過嗰張 World Pass 嘅 debit 卡呢？如果你唔知道幾時會再嚟韓國呢，又想用晒入邊啲錢嘅話呢，咁呢個係你最後嘅機會啦！大家不妨可以喺度買啲宵夜或者第日嘅早餐返香港。咁影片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亦都非常感謝大家有耐心咧睇到呢一度。歡迎大家可以 follow 我 Brandon Can Eat 嘅 IG 啦。我會不定時分享我食過又覺得好味嘅餐廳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呢，歡迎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啦，亦都可以俾少少鼓勵，俾多個 like 我。如果有任何意見呢，亦都歡迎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。我哋下個旅程見，拜拜。